一路沿住上面呢條橋行，咁啊行路挑戰同我哋嘅人生一樣啊，關關難過關關過，超級人喎，超級多芝士，啲芝士真係係咪唔使錢嘅？日本啲芝士，哇個僆仔把遮吹爛咗。日本七仔雪糕係幾好食啊！早晨，我係 Tony，咁而家嘅時間係下晝嘅12:15啊！咁我哋而家身處嘅位置咧就係心齋橋嘅固力果。咁今日咧就係拍呢個行路挑戰嘅目的地就係神戶，事不宜遲，出發！咁今日呢條片咧應該係唯一一條由頭擔遮擔到落尾嘅行路挑戰嚟㗎啦，因為呢個星期每一日都會落雨啊，不過就唔係話好大雨嘅，毛雨咁樣都 OK 嘅。咁我哋今日嘅目的地係神戶港塔啊，由我哋呢個位置行過去咧要34公里，需時8小時9分鐘。咁我哋下一個 check point 咧就係呢個西長掘同埋阿波座啊。咁啊不過咧今日落雨咧，所以應該唔會行得好快啊。咁8個鐘內我諗行唔到嘅，即係計埋食飯休息嗰啲時間。不過今日就精神啲啦，因為瞓夠先出發。咁轉頭都係照舊啦，肚餓就揾個地方坐低休息食嘢啦。不過我而家已經開始肚餓㗎啦，差唔多要食 lunch 㗎啦都。魚塘根啊，落雨少啲人都幾好行嘅。過咗條魚塘根咧，我哋而家就行緊去橙街嘅方向。咁今日呢條路線都舒服㗎，即係唔使爬山啊，大部分都係市區嘅平路嚟嘅。好，而家入咗嚟呢個美國村，影緊嘅就係 Big Step 啦。今日嘅天氣都唔錯，大概22度度啦，所以都唔會話好熱好曬，涼涼地嘅有少少。哇，好多人排隊喎對面。呢間鋪係新開嘅，賣衫嘅。尋日經過係超多人喺度咯。嚟到呢個位咧，左邊就係橙街啊，但係我哋今日咧就要向右邊行嘅。再行前少少咧，我哋就要開始轉左啦。其實呢度都可以轉左嘅，跟住就係行去呢個阿波座嘅位置啦。好，嚟到呢個西大橋站啊，咁呢邊咧大部分都係啲公寓嚟㗎啦，有少量嘅商廈咁樣咯。喺西大橋站行緊過去呢個阿波座嘅途中咧，就係一個咁樣嘅環境㗎啦。都比較靜嘅住宅區咯，呢度都算係。咁啊，更正翻先，我哋啱啱出發嘅時間咧係大概12:30度啊，喺固力果出發嘅。好，而家嘅時間1:02啊，我哋嚟到身後嘅阿波座站。咁我哋下一個 check point 咧就去到中之島嗰邊㗎啦，一路沿住上面呢條橋行咯。我哋嚟緊應該大概1個鐘度嘅路線都係。咁我哋頭殼頂呢條橋咧就叫做阪神高速道路啊，咁就係連接住大阪同埋神戶嘅一條收費公路咯。阿波座呢邊咧都係住宅區嚟㗎啦，大部分都係公寓嚟嘅，超過80%。呢個位置我哋就準備過河啦，前面係有條橋嘅。好，咁呢條橋就叫做臭橋啊，俾大家望望先。有條水喉遮住咗呢度。喺我哋嘅右手邊咧就係梅田啦，咁行過去梅田應該大概3-4個字度就到㗎啦。咁下一條橋就叫做上船津橋啊。咁而家咧就俾我哋出發嘅時候，我覺得大雨咗少少嘅，希望轉頭唔好越來越大啦。哦，呢度有間好大嘅業務用超市喎。每次經過呢啲公園嘅時候咧，都好似睇緊日劇咁啊！我哋而家就係一個叫做福島嘅地方啊，咁就係咁樣噶啦。喺我哋嘅前方咧就係阪神電車嘅野田站啊，咁周邊嘅環境就係咁樣噶啦。野田站 Noda Station 都舊舊地喎呢個站，原來千日前線有呢個站喎，叫做野田阪神站。野田站入面就係咁樣噶啦，咁有啲藥妝鋪啊、餐廳啊、麥記同埋 Sukiya 都有嘅。野田站過少少咧就係一個咁樣嘅地方啊，兩邊都係啲比較舊嘅一戶建嚟嘅。呢啲樣嘅屋應該50-60年走唔甩啦。跟住就嚟到一個叫做海老江嘅地方啊，呢條叫做海老江中部道橋。喺我哋嘅前方就係一條大橋啊，電川大橋。呢條電川大橋咧，我哋都一定有行過㗎啦。之前行到去有馬嘅時候咧，其實大部分嘅路線都同今日一樣嘅。成條橋冇乜人嘅，得前面有一個踩緊單車嘅人。電川啊，好耐冇見，俾大家望一望。哇！呢度影相都幾靚啊！咁望翻去我哋嘅右後方咧，就鏡頭影緊嘅就係梅田嘅南天大廈。我諗嚟過大阪嘅朋友應該去過呢個南天大廈㗎啦。哇！好大風，俾大家睇下把遮。大風咗好多，比啱啱。咁啊，行路挑戰同我哋嘅人生一樣啊，都會遇到好多嘅困難嘅。不過唔緊要啊，關關難過關關過。堅大風啊，唔係呃大家。咁喺河邊，所以比較大風少少。我諗入翻去過埋呢條橋就會好啲咯，即係去翻市區啲嘅地方。終於成功過咗條橋啦，跟住咧路牌上面咧就已經出現咗神戶啦。嗰條橋就係咁樣嘅。過到嚟呢邊咧就有好多賣車嘅鋪頭啊，有寶馬啦、Honda 啦、萬事達。咁前面仲有日產同埋豐田嘅。而家嘅時間
2點01分啊，我哋大概行咗6.5公里度啦，每公里12分鐘。我哋喺呢個歌島橋，一條細細地嘅，冇水嘅單車徑嚟喎呢度。咁我暫時行咗個零鐘，其實都 OK 嘅，唔係話好辛苦嘅。但係隻鞋同埋對襪都濕晒咯。咁而家咧就冇啱啱咁大風大雨啦，好翻好多啦。好似都要擔遮，不過都有毛毛雨咁樣。神奇大橋又要過河啦，我哋河嘅兩旁就係咁樣噶啦。咁我睇地圖咧，大概仲有6個半鐘先到嘅，24公里到啦，所以可能行到9點零先到咯。如果計埋食嘢嗰啲時間，跟住就嚟到一個叫新田公園啦，都幾大下喎呢個公園。咁行咗一陣咧，又有一條橋要過啦，呢條叫做左門橋。其實如果下次落雨行，着雨褸都得喎，即係唔使擔住把遮啦。過埋呢條左門橋咧，我哋就會進入離岐市噶啦。兵庫縣離岐市，離岐市呢邊個感覺就比較似一個舊區咯，即係高嘅建築就唔太多嘅，多數都係啲2、3層嘅一戶建啊建築咁樣嘅。呢度有一間超大間嘅 Second Street 喎。有2層嘅，香港好似啱啱早2個星期開咗間喺旺角係嘛？不過我都未去過。呢度有間學車嘅學校喎，有架老爺車喺度咯，俾大家望下。而家嘅時間2點36分啊，我要食嘢啦，肚餓咗一陣啦都。呢度有個地方叫東長洲喎。好，咁行過少少啦，有間食印度嘢嘅鋪頭啊，入去試一試啦我哋。呢個咧就係佢哋嘅 lunch menu 啦，就都係1000零yen一個 set 咯。唔貴喎，咁加多350yen就轉呢個芝士腩。好，咁我要食嘢啦，超吸引喎，超級多芝士，黐線，唔知好冇味不過。跟住呢，佢有2隻咖喱嘅，一隻就嗌咗香草雞，一隻呢就係牛油雞，超邪喎。好嘢，好質喎，個芝士係咪斷？佢呢個 cheese naan 咧，側邊呢度係脆卜卜嘅，跟住入面咧係超大量嘅芝士咯。點一點個香草雞試下先，香草雞係綠色嘅。咁另外咧，佢呢個香草雞入面咧都有啲雞肉都幾大嚿下喎，咁樣樣嘅。同埋咧，呢度啲 staff 咧都係印度人嚟嘅，所以係非常之正宗㗎。跟住咧，除咗飯同埋 naan 之外咧，我哋呢個 set 咧仲有一個叫 tandoori chicken 嘅，呢個唔知咩嚟嘅，試一試先。應該係免治雞肉，呢個好重香料味啊！呢個下啖飯，好滿足。跟住咧，仲有隻雞髀，好似都幾吸引。哇，雞髀都好食喎，完全唔蟹咯，好滑。啲芝士真係咪唔使錢嘅？日本啲芝士咁多，黐線。試試個香草雞先。不過咧，呢間鋪頭咧唔係好多人喺度食啊，仲有好多沙律啊，大佬。佢仲有個湯，好重香料味喎。呢個我一般般，有少少乸喉佢呢個，咁啊少少杯辣士啦。不過就比喺即係香港平時飲到嗰啲就稀少少咯，我覺得濃翻少少就正啲啊呢個。好，咁啊所有嘢食同嘢飲都飲晒啦，哇，好滿足啊！食呢餐，俾大家望望，清晒。食完出嚟啦，而家嘅時間3點16分啊，講一講行程啦。咁睇地圖咧，我哋仲有5小時52分鐘先到嘅，咁即係大概9點半到咯。如果中間唔使點休息嘅話，行過少少有一間叫做大麥公園喎，呢度有架火車喎，俾大家望下，哇！啲泥好濕喎呢度。神戶大阪開通150週年啊！咁呢個應該係第一架來往神戶同大阪嘅火車啦，係嘛？蒸汽機關車，好，我正式宣布唔使擔遮啦，都有少少雨咯，但係可以唔擔嘅，我覺得而家呢個程度。呢度呢啲自動販賣機有50 yen 嘅嘢有冇 ？Hot drink 都係50 yen， 3蚊度。咁喺我哋嘅左前方呢，就我哋嚟到香港理工大學嘅圖書館啦。其實就係呢個離岐市消防局嚟嘅。哇！個僆仔把遮吹爛咗。咁啱啱咧喺關咗把遮之後嘅5分鐘咧，又要打翻開把遮啦，因為又開始落翻雨啦，同埋個天都陰陰地啦，已經俾大家望下。咁過到嚟呢邊咧，就應該係離岐市一個比較熱鬧嘅地方嚟嘅。咁望到有啲夜總會喺度啦。咁中間呢度咧，應該夜晚都會係多啲人喺度嘅，都好多鋪頭啊，因為呢度。咁同埋喺馬路嘅兩旁咧，對比我哋啱啱行嗰30分鐘嘅路程咧，都會多翻啲鋪頭嘅，即係便利店啊、餐廳啊、一啲藥妝店都有嘅。3點45分啊，我哋嚟到一個叫做三和本通嘅地方。不過我哋就唔經過呢度啦，俾大家望一望啦。都係商店街嚟嘅，比較舊噶啦都。好多鋪頭都冇開嘅。之後又有一條橋啊，呢條叫做入江橋。
而家嘅時間4點鐘啊，我哋嚟到離奇市一個叫做大莊村田丁嘅地方喺呢度。咁仲有20公里就到神戶㗎啦，跟住嚟到一個叫做東大島南陸地嘅公園仔啊，行咗咁耐有少少口渴添，攞支水出嚟飲下先。咦？呢個咪 Waka 小牛角830毫升 Sport Triton 兩用運動水壺？唔講咁多啦，飲啖先。除咗可以咁樣飲之外，仲可以咁樣飲添。咁啊，究竟 Triton 係啲咩嚟咧 ？Triton 就係美國研發嘅塑膠物料啊，不含 BPA， 冇塑化劑，使用安全放心食品級安全物料，獲得美國食品及藥品監督管理局 FDA 認證，具有高耐衝擊性及高耐用度，不易破裂，同時抗臭不吸味，耐熱度高，即使喺高溫嘅環境底下，都唔會釋出任何嘅有毒物質嘅。咁呢個水樽咧，分別係有5大優點㗎。第一，採用呢個優質嘅 Triton 物料，保證安全同埋堅固，防碎兼耐用。第二，呢個蓋嘅設計咧係有2種飲法嘅，可以用飲管同埋個壺嘴嚟飲用嘅，單手操作，清潔亦都非常之方便嘅。第三，有一個咁樣嘅旋轉式手柄啊，方便攜帶。第四，防漏壺蓋內置直膠防漏圈啊，防止飲品嘅洩漏同埋溢出嘅。第五，適用溫度係由-10度去到80度都可以用到佢嘅。講咁多，有少少口乾，整多啖先。無論係日常活動、健身室，抑或戶外探險啊，Waka 小牛角一系列最新嘅 Triton 運動水壺都能夠為你提供最好嘅水分補給，咁做運動就更加有動力啦。講到呢個水樽咁勁，究竟喺邊度可以買到呢？各大嘅百貨公司、Easy Living 簡單嘅門市同埋佢哋嘅 eShop 同埋 HKTV Mall 都可以買到㗎啦。咁條 link 我就擺喺 info box 度，有興趣就去望一望啦。多謝大家。咁喺我哋前方就係武庫大橋啊，武庫大橋呢個位置望落去就係咁樣㗎啦。都幾靚喎，有啲人喺度種咗啲唔同顏色嘅花喎，俾大家睇埋右邊啦。喺河嘅側邊都有啲人喺度跑緊步喎。過埋呢條武庫大橋咧，我哋就進入西宮市嘅範圍啦。咁過咗條橋咧，右手邊咧就有一間叫做武庫村女子大學啊。咁啊就咁睇個名都睇得出呢間學校校風係非常之淳樸啦，同埋師資都應該都好優良下嘅。有機會我都想去讀下。嗱呢個武庫村女子大學，不過今日趕時間，我哋就唔入去啦。有機會我再同大家帶大家去參觀下啦。咁喺我哋呢個位置咧，向左行1.7公里咧，就到呢個甲子園球場㗎啦。而家嘅時間5點06分，我哋嚟到呢個甲子園口3丁目，所以今晚咧即係有機會10點先去到嗰個神戶塔嗰度咯。不過唔緊要，嚟緊我哋都唔使點樣食嘢同埋休息㗎啦，因為而家都好飽同埋夠精神嘅。咁我哋啱啱咧計埋食嘢休息嗰個時速咧，變到16分29秒1公里啊！咦，呢間餐廳係咪我哋上次行路去有馬食嗰間呢？因為我認得對面嗰個 view 啊，對面都係一片空地嚟嘅，嗰陣時行，應該係啦，我冇記錯。好，而家嘅時間5點23分啊，仲有16公里到神戶。咁喺我哋前面呢，一個叫做阪神國道站啊，應該都係一個好舊嘅車站嚟㗎啦。哦，呢度有間排晒長龍嘅鋪頭喎，食咩㗎呢度？哦，食呢個拉麵㗎呢個。呢間好似係食嗰啲二郎系拉麵㗎，不過我就一般般二郎系拉麵咯。成功行翻去16分鐘1公里。唔記得咗講，我哋啱啱食嗰間印度嘢埋單係1740 yen 咯。好，咁而家嘅時間5點31分，我哋嚟到西宮站啦已經。西宮站附近都幾熱鬧喎，多鋪頭。有商場咯，同埋呢度有間西宮玉劇場喎，不過我就覺得麻麻地啦，食過佢另外2間分店。西宮食堂啊，咩都有喎，三文魚啊、豬扒飯嗰啲都有。呢度其實都幾舒服喎，前面就有快活 club 同埋 Donkey 咯，跟住呢度有啲鳥貴族啊、唔同嘅餐廳咁樣嘅。好，而家嘅時間5點43分啊，喺我哋面前嘅就係阪神電車嘅西宮站。5點51分，我哋嚟到一個叫做鳳川公園啊，都大喎呢個公園。咁前面係有條河嘅，對面有間家具鋪，幾有特色喎！哇，呢度有一個叫做大南宮戰績喎。隔離係一個公園仔嚟嘅，跟住有間麥記啦，都係一啲嘅公寓咁樣，幾靚喎！呢個住宅似香港啲豪宅咯，呢度對面嗰啲建築都靚靚地嘅喎。而家係一個叫做葉平橋啊，呢度係有少少東京嗰種感覺嘅喎，我覺得。前面又有一條橋啦，呢度叫做葉平町啊，幾靚幾舒服喎！呢度真係同京都嗰種感覺有少少似喎，我覺得呢個位置。好，而家嘅時間6點30分啦，我哋嚟到一個叫做清水町嘅
地方，咁啊都幾舒服嘅，呢度全部都住宅咁滯㗎啦，都係啲一戶建比較多。喺我哋嘅右手邊咧，山後面就係有馬溫泉啦。今日係非常之幸運嘅，唔需要爬山。我記得上次爬呢個有馬溫泉，我哋係落山嘅時候，差唔多係天黑晒㗎啦，去到最尾嗰段路，所以都幾危險啊。同埋有一段路係冇數據咯，所以係完全睇唔到個地圖啊。好，有獎問答遊戲，究竟我哋今日呢條路線行到最後會行到幾多步呢？咁最快答中嘅朋友呢，就可以得到我嘅親筆簽名上一張啦。多謝大家。呢度有個叫渡河神社嘅鳥居喺度喎，啱啱一路行過嚟都見到幾次呢間叫做 Royal Host 嘅餐廳喎，都係啲家庭餐廳嚟嘅，有機會試下都要。因為市中心好似唔係好覺眼有呢間嘢咯。哇，佢呢啲好似幾吸引喎。不過而家唔係好肚餓咁啊，唔食住啦。轉頭睇下去到神湖附近有時間就食少少咯。而家嘅時間7點正啊，我哋已經行快咗好多啊。而家係14分45秒1公里，我哋喺一個叫做田中町嘅地方啊，咁呢度都係住宅為主噶啦。我發現我哋今日呢把遮啲降水都幾好喎，咁大風一次都冇吹反過咯。而家嘅時間7點10分，我哋喺一個叫做住吉東町嘅地方，呢度都幾靚，同埋唔算話好靜啦，即係間唔時都會有啲人喺條街度行下咁樣嘅。越落越大雨啊！我諗而家應該係我哋出發之後最大雨嘅時間啊，不過都 OK 嘅，唔係話好大風咯。好，而家嘅時間7點30分啊，我哋嚟到一個叫做石屋村嘅地方。咁喺我哋嘅左邊呢，就遠少少過2個街口有一個叫做石屋村站嘅。我哋仲有7.8公里啊，1小時43分鐘就到呢個神戶塔㗎啦。唔好意思啊，因為擔住把遮咧，所以今日某啲嘅拍攝角度會比較奇怪嘅。咁我哋啱啱咧又行過另外一間嘅二郎系拉麵啊，超多人喺後面排隊嗰度。咁而家咧大概行咗7個零鐘咧，其實就唔係話好攰啊。不過隻腳咧，因為對襪同埋隻鞋咧好早已經濕咗啊，咁所以磨得多咧，嗰種感覺好似即係山水泡咁樣，有啲酸酸地咁樣，所以有少少痛痛地啊。右腳嘅腳板底隔離有一間叫 Coco 嘅家庭餐廳，好 full 喎。而家嘅時間7點39分啊，我哋係一個叫做陸甲道嘅地方啊，都幾多鋪頭喎。其實呢度咁右邊呢度咧就係陸甲道站嘅附近咯，有啲塔樓嘅喎，有2棟好高嘅塔樓啊呢度。我今日下晝食完嗰個印度菜之後咧，好想聽日翻返去南波心齋橋嗰度揾間出色嘅試一試。上咗癮啊，最近去完嗰個重慶大廈之後，喺豐田隔離見到呢張相啊，咁應該差唔多啦。我睇地圖仲有個半鐘嘅，不過有啲想食 pizza 添，好耐冇食成個 Domino's Pizza 啦，我都。而家嘅時間8點鐘啊，我哋係一個咁樣嘅地方，超級靜㗎啦，車都冇乜啊呢度。咁我睇地圖咧，呢度附近有一個叫做王子公園嘅地方啊，呢度咧就係叫做岩屋北丁啊，全部都係一戶建嚟嘅呢度。好，而家嘅時間8點05分啊，我哋嚟到一個叫做岩屋站嘅地方啊，兵庫縣立美術館前呢個站係，仲有1個鐘度就到呢個神戶塔㗎啦。不過我想買啲嘢食先，想食少少甜嘢。好，入七仔兜個圈啦，食個雪糕都好啊，食個雲呢拿雪糕啦。呢個好，咁而家唔係話好大雨啦，都可以揾個位試一食個雪糕嘅，七仔嘅雪糕，牛奶嘅呢個。日本七仔啲雪糕係幾好食啊！大家都可以試下。我今個禮拜食咗好多杯，話有啲大雨，揾個避下先。呢個應該係我今個禮拜第4或者第5杯呢個。我平時係食佢朱古力溝牛奶味嗰隻咯，不過呢度賣晒，幾好食啊嗰隻。好，食完。繼續上路。好，咁而家嘅時間8點28分啊，喺我哋前面有一條商店街，幾光猛㗎。而家我哋呢條路線咧，直行就應該到神戶塔㗎啦。喺前面有一座好高嘅大廈，轉頭望一望係咩大廈嚟啦？應該都係啲地標嚟嘅。而家嘅時間8點33分啊，我哋嚟到一個叫做大安亭市場嘅地方。呢個位置咧就明顯多翻好多比較高嘅建築啊，越嚟越接近呢個神戶塔㗎啦。我哋前面有一間超大間嘅 Round One 咯，上面係有個保齡球喺上面。咁我哋轉頭咧會經過神戶三宮站啊，同埋一個叫園丁站嘅，咁跟住咧就會到神戶塔㗎啦。哇，越嚟越大雨啊！俾大家望下，大雨咗超多，個鏡頭應該都俾啲雨水揼濕咗少少。喺我哋嘅右手邊咧，其實離遠已經見到呢個神戶三宮站㗎啦。我哋啱啱離遠見到好高嗰棟咧，就係呢棟啦，喺阪急神戶三宮站上面嘅。好，而家嘅時間8點54分啊！哇，竟然見到 Uniqlo， 我要入去買對襪先，好濕啊！而家對襪，買完襪出嚟啦，呢個應該係叫做 Sun Plaza 係嘛？SAN 呢度都幾好行喎。
好空曠同埋非常之多鋪頭。而家嘅時間9:05啊，咁呢度大部分鋪頭都閂晒㗎啦，得翻可能啲扭蛋嘅鋪頭啊，可能呢啲就24咯。咁樣另外有啲便利店都仲開緊嘅。我過到嚟呢度都幾靚㗎喎，有間大丸咯，佢個外觀都幾靚嘅設計。原來有條線叫做海岸線㗎喎，呢個站係舊居留地啊，大丸前站。哇！呢間大丸係真係好靚喎，我都係第一次嚟。大丸呢邊仲有一個咁樣嘅英國電話亭喎。好，其實我啱啱係捐入嚟呢度換咗對襪佢，而家隻腳好似會呼吸咁啊，好正啊，舒服翻晒。9:15啦，而家我哋仲有15分鐘就到呢個神戶塔㗎啦。哇！咁喺大丸附近呢，係類似名店街咁樣㗎喎，好多唔同嘅奢侈品牌。呢棟都好靚喎，好似半島酒店咁啊呢個。隔離呢個都靚，離遠見到我哋今日嘅終點啦。好，咁嚟到最後呢，就嚟到拉嘅時間啦。咁其實喺我心目中呢，有幾條路線呢，我都想挑戰下嘅，分別係香港嘅鳳凰徑70公里、麥理浩徑100公里，然之後呢，就係東京呢個市中心行去成田機場大概70公里度啦，然之後就係東京嘅市中心行去富士山，咁啊呢條路線就係100零公里咁樣啦。啊，仲有一條就係屯馬線啦。咁如果呢條片呢有5000個 like 嘅話呢，咁我就開始準備行其中一條噶啦，咁啊大家要多多支持啦！想睇嘅話就好神戶塔啊！好，咁而家嘅時間9:34啦，我哋終於嚟到呢個神戶塔，呢個位影靚啲。好，咁今日呢條片就嚟到呢度啦，再次多謝喺呢條片入面全力支持我嘅蛙卡小牛角同埋支持我嘅會員。中意呢條片嘅朋友就歡迎 comment like 同埋 share。咁我哋下條片再見啦，多謝大家，拜拜。唔好意思啊，未開估。今日 total 行咗47,083步，輕鬆啦。如果想睇我行多啲嘅話，俾 like 啦。獲得美國食物及具有高耐衝擊性及高耐用度，不易破裂。第二，兩用嘅飲潤，我叫嘅。